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分享下呢啲水流嘅觀景啊，養下魚仔啊。咁我每次都會分享啲唔同嘅生活點滴。咁點解會幾十年重遊呢個金魚街、通菜街咧？就係為咗呢壇嘢啦。咁啊屋企咧開冷氣咧好乾燥啊，咁我對眼就好唔舒服啊，眼澀。咁啊諗住整呢個呢啲小橋流水咁樣呢啲風景啊，咁啊帶動下啲濕氣。咁啊啲濕氣咁睇個濕度表咧，係好明顯係升咗8個濕度嘅。咁啊整好咗之後咧，咁啊咦橫掂都整好啦，咁啊不如加啲海綿喺個竹筒裏邊過濾一下啦，養啲粗生啲嘅魚仔。咁啊，左揾右揾，我覺得孔雀都未夠粗生。米奇，米奇真係好粗生嘅。咁啊，我又聽講話，唔使落暖管咧，佢連啲水溫，譬如你室內開冷氣嗰啲水溫咧，好多時會22、23度啊。咁你就算閂晒窗出咗街，咁好熱咁樣，佢都27、8、28、9咁，佢哋都唔怕嘅。好粗生嘅，咁啊仲話好生得嘅添喎，好好生養嘅喎。咁啊叫紅卜卜，咁啊幾好意頭啊，咁啊橫掂都整啊，咁啊喺我哋葵涌咧石梨附近咧都有一間賣魚嘅幾廿年，咁佢自己鋪嘅，咁我諗佢都係想出租俾人㗎啦。咁啊，可能未有人租咧，你知而家啲市道啊幾差噶啦，係咪？咁可能未有人租，咁佢就睇住間鋪先咧，擺住啲魚仔喺度賣下先啦。咁啊落去睇唔係嘛，一條孔雀你收我18蚊，咁我一諗住養15條嘅噃，咁唔係好划算喎。咁啊落去通菜街度行咯。記得90年、91年、92年嗰陣時咧，好誇張噶，好瘋狂噶嗰陣時，嗰個年代嘅養魚啊。咁呢條通菜街其實得2個街口嘅啫嘛，旺角道至到嗰度再下一個好短嘅街口嗰條。咁嗰兩個橛仔，咁其實嗱呢條片都係啦，8分鐘就行晒噶啦。你唔入去睇嘅話，行晒噶啦。即係行翻轉頭咁樣都行晒噶啦，10分鐘唔使。咁當日星期五下晝5點幾黃昏時分，咁都接近日落啦，5點幾6點到啦。咁真係冇乜人。咁你話好疏落咯。咁你話遊客咁冇乜噶。我係間中見到1、2班嗰啲或者3幾個我哋啲同胞啊。咁整個過程喺嗰度流連咗45分鐘左右啦，接近1個鐘。咁見到有幾個鬼佬咯，呢幾個鬼佬咁樣，唔知係咪好似睇落好似歐洲嗰啲鬼佬。咁嗰陣時養魚啊，10間鋪裏邊咧，呢個金魚街通菜街10間鋪裏邊咧，起碼有5、6間係賣金魚、賣養魚、觀賞魚嘅，淡水魚啊、鹹水魚啊，乜鬼都有嘅。咁而家咧，咁我都大約略略咁數過下，10間鋪裏邊咧，可能有2間或者3間啦。咁直情係好大嘅對比啦，同幾十年前。咁以前嗰陣時啲人咧養魚啊，有紅龍啦，最興嗰陣時好瘋狂噶。咁一條紅龍咧，嗱唔好話嗰啲青龍啊、銀龍啊、銀龍嗰啲好 cheap 噶，嗰啲人哋咁啲幾廿蚊條咧，好大條。咁青龍咧，青龍嗰陣時賣咧，嗰陣時90年初一條青龍
咁就大概800蚊至1200蚊。咁一條紅龍咧，咁大概就係2000幾到3000幾。咁如果一條super 咧，嗰啲都係紅龍嘅品種嚟㗎，嚟自亞馬遜。咁嗰啲紅龍咧，嗰、個同係叫做 super，佢條尾咧同紅龍咧有個分別就係可以識別得到嘅，就係、蠟燭尾嘅。咁如果紅龍咧個尾係圓形，好似一把扇咁圓形嘅。咁但係咧 super 咧嗰個尾咧就好似一把蠟燭啊，點着火嗰啲蠟燭咁樣，少少尖又尖唔晒咁嘅。咁養紅龍咧最緊要咧就係水質啦，同餵食啦。咁嗰陣時我記得有啲5蚊包嘅，唔知睇緊呢條片有冇啲觀眾啊係買過嚟餵龍吐珠啦。咁門口擠滿好多嘅，劈喺地下一包包，有嗰啲生坑魚仔同埋生蝦、山坑嗰啲淡水蝦仔啊咁，一包5蚊。咁俾龍吐珠食嘅多數，咁俾大魚食啦，攞嚟餵魚噶嗰陣時。咁養龍吐珠咧，我哋叫養龍，千祈唔好俾佢食得太飽，因為咧如果你俾佢食得太飽咧，條龍咧就會反腮噶啦。咁一反腮咧，條龍係唔值錢噶啦。譬如一條 super 紅龍，我冇講幾多錢啦。嗰陣時淨係買一條魚苗啊，即係最頂級嘅紅龍吐珠啊，係12,000蚊一條魚苗啊，大概係4寸5寸長度嘅啫。咁如果你餵得佢太飽咧，個腮一反咧，反咗之後咧就唔靚噶啦。咁你就唔值錢噶啦嗰條龍，同埋觀賞價值又低咗。咁咧仲有咧個水質咧個酸鹼性，如果你太極端，你太耐冇換水啊咁樣太極端嘅時候咧，佢會個嘴裏邊前面嗰兩條鬚啊會燒鬚噶。當佢燒咗呢兩條鬚之後咧，又係冇嗰個少咗個觀賞價值同埋嗰個價值嘅。咁而家咧就我睇唔到啊。好似唔知係咪禁售定係乜嘢咧？我唔係全部間行入去，但係即係大概略略行過入去睇，呢都好似冇人買呢啲魚咁啊。咁同埋嗰啲5蚊包嗰啲生蝦仔、魚仔都冇噶啦。咁同有一間店鋪咧就傾開偈，佢話：哎呀，而家冇得做噶啦，喺度大家鬥捱嘅咋。呢啲5蚊包蝦仔、魚仔，以前咧啲人好瘋狂養魚咧，攞嚟買嚟餵魚咧，買得好勤力㗎。咁就賺少少錢咧，幫補下呢個薄利多銷㗎咋咁。唉，真係都聽到厭啦。有邊行生意唔難做啊？而家係咪先？咁咧就買咗15條呢個米奇翼啊，翻去。咁咧好得意喎，我真係估唔到，我以為自己眼花喎。第2日定第3日，我話咦，點解有條 BB 喎？發現咗，點知咧唔止1條喎，2條3條，跟住一日咧咁樣增加喎，增加到第5日定第6日咧就有成20幾條。咁又好精靈喎！啲朋友話：喂，你隔開佢啊，唔係俾啲大嘅米奇食晒㗎。咁我就放多幾塊裝飾品落去，同埋啲石仔啊，窿窿罅罅俾佢去匿埋啦。咁數量就有增冇減。咁睇到嗰啲米奇 BB 咧，好得意喎，好鬼精靈㗎喎。啲大魚追佢，佢自己咧跌啦咁好敏捷咁就走咗入啲窿窿罅罅，或者避開佢喎。咁數量有增無減咧，咁大概一個禮拜後咧有20幾條。咁有啲仲睇住佢咧，由肉眼好難揾到佢嘅時候，而家有啲已經變咗一粒飯咁大條。同埋餵佢嘢食嗰時咧，好得意㗎。咁啲米奇真係佢幾得意㗎。呢餵嘢食咧，佢一群咁樣瘋狂咁衝去嗰邊。唔知係咪因為有一條咧係大佬定係領袖？嗰條一走去第二度咧，佢又成站衝咗去嗰邊，嗰邊都冇嘢食，佢又衝去嗰邊喎，好搞笑，真係好得意嘅。咁你睇下嗰啲 BB 越嚟越大條啦。
咁啊，今集咧就分享到呢度先啦，有機會下集再見，拜拜。